喂，嚟啦！歡迎嚟到阿仙奴正能量頻道啊！咁今條影片呢，就我哋贏咗葉士域治4-0嘅賽後分析，咁啊再加埋我哋對水晶宮嘅賽前預測。咁啊嗱，今場波我哋贏葉士域治4-0啦，咁啊大家睇完之後都相對上輕鬆啦，即係有翻阿仙奴傳統嗰種破密集做翻出嚟啦。OK，咁今場波係真係踢得輕鬆嘅，咁啊因為大部分時間我哋都打多一個啦，咁所以今場波我哋見到嘅嘢呢，其實唔算太多嘅，咁但係最重點呢，就我哋見到有部分嘅球員呢，就攞翻佢哋嘅比賽狀態。咁其實我講緊嘅大家都應該知邊個㗎啦，就係奧隊啦。咁啊見到其實佢喺中間啲波都叫做分波好爽啊。咁啊佢攞翻佢嘅狀態呢，對我哋對 PSG 或者嚟緊嘅歐聯賽事呢，都係好緊要嘅。OK，咁啊其實今場波同我賽前預測所講呢，都好類近㗎啦。即係起碼就係其實葉士域治佢哋做收縮唔叻啦，佢哋大部分時間都係壓迫進攻，咁但係今場打少一個之後呢，佢哋就被逼要收縮 ，OK，咁啊所以呢，嗱，今場波或者我哋往後嚟緊對水晶宮呢一場呢，都繼續係需要考驗阿迪達嘅輪換功力嘅，咁但係我覺得佢係慢慢進步緊㗎啦，你見到佢嘅輪換功夫呢，都係有進步嘅，咁啊呢個一陣間再慢慢分析，咁啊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馬上去片。好嚟啦，咁我哋就分析咗呢一場波先啦。嗱，咁其實呢場波呢，我哋要分析嘅嘢呢，就真係唔太多嘅。咁啊，因為葉士域治好老實，佢哋嘅壓迫係咪好勁呢？又唔算太強嘅。其實我哋後面都唔係俾佢逼甩到好多機會，甚至乎拉亞今場波呢，真係都叫做冇乜嘢做咁滯㗎啦。咁啊，再者其實佢哋好30零分鐘就已經打少咗一個啦，所以其實葉士域治呢，今場波大部分時間呢都係收縮嘅啫。咁啊，而且反擊佢哋都冇乜鋭利嘅感覺出現到啦，咁啊，所以其實我哋今場波好輕鬆地呢，就算11打11呢，都已經係入到2球波㗎啦。咁啊嗱，呢一場波呢，有一樣關鍵或者我哋要睇到嘅嘢呢，就係嗱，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嚟緊對住 PSG 呢，咁啊因為 Party 嘅黃牌啦，咁所以就要停賽啦。咁所以咧，嗱呢一場波阿迪達咧就有少少試陣嘅味道嘅。咁啊嗱，懷斯打翻防中位啦，OK，咁美連奴拉翻落嚟左八。咁蘇方我覺得美連奴打左八咧，其實都係幾好，或者叫做幾不錯嘅選擇。咁啊嗱，前面擺托沙，咁啊要打一個最有攻擊力嘅球員啦，或者叫做入球能力啦。咁蘇花托沙今場見到佢嘅功架啦 ，OK，咁嗱，其實呢個陣容咧，我自己覺得咧有機會，咁當然右邊係天巴啦，咁啊左邊係翻 Shili 啦，咁啊有機會會係對住 PSG 會用嘅，OK，咁啊因為你話我哋對 PSG 嘅戰術究竟要點咧，我覺得都係要。即係唔能夠話全收縮啦，但係當然我哋要去打翻一啲快嘅時候呢，有托沙嘅把握能力喺前面呢，我覺得都係好緊要嘅。OK，咁啊嗱，所以今場波我哋做到嘅破密集啦，咁啊其實嗱好多時呢，有頭兩球呢，都係沙卡嗰邊去做策劃嘅。OK，咁啊。今場波有少少重點或者少少插曲啦，就係沙卡嘅受傷 ，OK，咁啊當然而家我哋睇翻其實沙卡個狀態咧已經係 OK 噶啦，即係唔係話太嚴重啦 ，OK，其實都已經康復咗啦，即係可以去跟翻即係有操練咁樣啦，咁啊大家就唔需要太擔心啦。咁但係當沙卡仔即係叫做受傷嘅時候啦，俾人一嘢踩落嚟啦，咁啊其實甚至乎佢賽後即係可能大概50零分鐘換走之後敷兵啦，我相信有好多鋪天蓋地嘅人咧就鬧緊，點解呢一場波仲要出沙卡啊？即係唔俾佢休息啊咁樣。咁但係我想講翻個問題咧，就係其實我即係一啲叫做職業嘅足球員啦，咁啊絕對譬如阿迪達要做嘅嘢咧，咁絕對需要沙卡仔去攞翻嗰個比賽狀態嘅，即係唔能夠長期休息太耐嘅。嗱呢一個真嘅，咁所以點解會話其實輪換係真係好考功夫呢？就係咁解啦。因為你諗下，如果今場我哋收起沙卡仔，其實沙卡仔嘅狀態算唔算好好？其實未去到好 top 嘅。OK，當然上場皇馬我哋見到佢射入咗一球好靚嘅波啦。咁但係你見到其實12碼嗰啲佢都有演客嘅。咁係咪話真係好 top fit 呢？而家係沙卡又未係嘅。OK，咁所以其實呢場波要擺佢去打翻一啲嘅。攞翻一啲嘅比賽狀態呢，我覺得都係好合理嘅。即係如果你話下場波嘅時候要沙卡可能休息，或者可能出30-40分鐘，我覺得
呢個輪換呢，我覺得係合理嘅。OK，即係唔需要話一味就錫住沙卡話哇完全唔好出啊，打到去到 PSG 嗰場先出啊。咁其實你諗下，皇馬對 PSG 中間都有成10日，OK，咁如果你完全唔出佢嘅話呢，去到 PSG 先出嘅話呢，咁有機會真係會雪到硬硬地嘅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啦，或者一個叫做輪換應該要做嘅嘢啦，就係要用嘅。即係之前其實我都一路批評阿迪達就係用死沙卡啊嘛，即係基本上沙卡場90分鐘咁滯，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個結果就係瀨嘢啦。咁但係而家我都見到阿迪達係好錫住用沙卡啦，即係我覺得個時間大概都係可能60-70分鐘咁就休息。咁我覺得咧咁樣對佢嚟講咧係十分之健康嘅。咁啊同埋今場奧隊中間都做咗好多靚嘅組織出嚟啦。OK，咁所以今場波我哋贏得輕鬆咧，咁我覺得呢場波都好合理嘅。咁亦都冇太多特別嘢要挑剔啦。咁啊就係話，譬如懷斯打翻呢個位嘅話咧，我自己覺得係唔錯，同埋美連奴一啲叫做後上插入嗰個能力，左八插入嘅能力咧係好強嘅。咁啊呢一點有機會真係可能冇 party 嘅時候首回合咧，我覺得有機會咁打對 PSG。好嚟啦，咁我哋去到今場對水晶宮嘅賽前預測啦。嗱，咁其實我哋今場打埋水晶宮之後呢，咁其實大概有5日到時間，我哋就對 PSG 啦。咁我相信我哋今場對住水晶宮呢，嗰個輪換幅度呢，阿迪達應該最大會係呢一場噶啦。咁啊嗱，首先講咗少少先啦。咁其實我哋對住水晶宮呢，其實我哋嘅休息時間呢，係比水晶宮多少少嘅，係啦，咁啊同埋我哋上場波打葉士域治咧，亦都相對上 keep 到體能，亦都打得舒服嘅。OK，咁所以其實水晶宮嚟到我哋嘅作客啦，咁啊其實佢哋嗰套打法咧，我覺得咧佢都會係壓迫為主啦，即係逼出嚟去打。咁但係我哋對住壓迫嘅球隊係咪好擔心咧？其實就唔算太係嘅。OK，因為其實就算哪怕我哋今場嘅輪換幅度比較大啦。OK，咁所以。但係就算哪怕水晶宮壓迫上嚟嘅話，其實我哋都可以用翻我哋前面嘅速度 ，OK 咁樣去搞掂人嘅。咁啊，如果你問水晶宮需唔需要面對好多密集，都要嘅，但係唔會話係長時間。咁我哋主要去偷到一啲，即係唔係偷啦，即係打到就係水晶宮壓迫上嚟嘅時候，我哋透過中間嘅差傳彈到啲波上去呢，咁就有機會容易打到快攻啦。咁快攻我相信今場有機會係可能托沙加阿旺，咁啊馬天唔知啦，睇下到時阿迪達會唔會出啦。即係如果呢3位球員都係比較托沙唔算啦，即係馬天同阿旺都叫做有啲速度嘅話呢，咁樣去入反擊呢，我覺得今場波入球數呢都會比較多少少咁樣去睇嘅。咁同埋今場波如果真係做輪換的話呢，咁我自己覺得嗱 Ben White keep on 繼續打翻正選啦。咁其實上場都打得唔錯 ，OK。咁啊左邊我只會覺得 Shilly 啦。咁而中間都係基羅帕沙利巴噶啦，咁因為中場嗰個體能消耗咧，相對上應該就會細少少嘅。咁但係因為上場波咧就天巴休息晒全場啦，咁啊睇下有冇機會同沙利巴可以大家打一半啊，即可能沙利巴60分鐘，咁啊之後都俾佢休息一下啦，即係要備戰一下嚟緊對，即係要留多少少嘅體能去對 PSG 呢場波。咁啊嗱 Party 就因為冇得出啦，咁我覺得 Party 會做輪換㗎啦。咁啊反而懷斯同美連奴都需要輪換啦。OK，咁所以我自己就覺得睇下會唔會同上場一樣，就係施真高打個左八啦。咁啊奧隊右邊咁啊同埋馬天啦。咁究竟今場波嘅輪換會點做呢？ OK，咁我自己覺得就係例如可能阿旺都有機會會換一換沙卡仔，可能大概都係60-70分鐘嘅時間換啦。咁啊奧隊亦都係嘅，即係睇下可能奧隊或者可能要換一換美連奴啊咁啊。咁如果新增高 OK 嘅話，就可以打足全場噶啦。我覺得自己咁啊 Shilly 就可能有機會換泰亞尼啦。咁所以我自己都會覺得阿迪達呢場波都會用晒5個換人嘅 quota， 咁樣去俾隊波呢，可能都係打一啲叫做主力球員，都係可能打60-70分鐘，咁樣我覺得 OK 嘅，因為我哋嚟緊大概都有差唔多5日到時間去休息，再打 PSG。OK， 咁嗰場對 PSG 呢，我哋又係主場線呢，就真係缺一4戰啦。咁啊呢個到時影片我再會詳細去分析啦。OK，咁所以今場大概我哋對住水晶宮呢，就會係咁樣做。咁所以我覺得今場對水晶宮個比數呢，應該會大少少嘅。咁啊一陣間就會再講埋個比數預測嘅部分啦。
好嚟啦，咁啊去到賽果預測嘅部分啦。嗱，今場我自己 expect 咧，嗱水晶宮會壓迫啦。咁其實我哋自己大部分咧都會有一段時間可以 keep 到控球權，慢慢控球作腳去猜嘅。咁點解要咁做咧？第一樣嘢就係 keep 翻我哋自己嘅體能先啦。即係就算哪怕今場贏或者贏得多都好，都唔能夠太用盡我哋嘅體能去打呢場波嘅。咁所以我自己會 expect 亞迪達今場都係控球作腳為主啦，喺主場。咁但係就係因為水晶宮都會壓迫，即係水晶宮唔係全收縮嘅，而家玩緊，即係佢收縮之餘，亦都會壓你去打翻一啲叫做逼甩你嘅波咁樣。咁我自己覺得，因為水晶宮壓我哋阿仙奴嘅話咧，咁我哋係能夠叫做容易地可以猜翻出去啦，咁所以我覺得當猜得到出去嘅時候呢，咁水晶宮個後場呢就比較空虛少少啦。咁如果我哋要做輪換嘅話，破密集就未必可以話咁容易去攞到波啦，即係未必好似上場葉少域治咁輕鬆地入啦。咁但係我覺得會透過我哋慢慢猜翻個波上去，水晶宮壓迫嘅時候呢，去打翻啲反擊嘅。咁啊，所以如果啲快唔係反擊啦，係快攻啦。OK，咁快攻嘅話，我自己 expect 可能會有1至到2球啦。咁所以點解會 expect 咗一個叫做2-0嘅答案啦？咁啊，而另一個就係有機會就3-1啦。OK，咁啊，可能1球嘅破密集，咁啊2球嘅快攻組織，甚至乎係1球嘅角球，我覺得都唔定嘅。咁啊，點解會估失翻1球呢？就有時有機會水晶宮大壓上嚟嘅時候，咁啊有機會會真係俾佢哋壓到，就偷到一粒波啦。咁啊賠率方面，咁啊我哋1.28啦，水晶宮7.75，咁啊我哋都係熱門好多噶啦。咁啊今場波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做翻好我哋嘅輪換咧，我哋覺得足夠嘅。OK， 即係就算你贏1-0，甚至乎哪怕和都啦，咁起碼俾大部分嘅球員休息到，咁啊全力流力去對 PSG 呢場比賽啦。咁啊，跟住咁多啦。咁啊，如果中意咧，就俾 like 同 share channel 啦，同埋你哋嘅 like 同埋 share 咧，係對我頻道嚟講最大嘅支持。咁啊，今條片咁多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